人哋訂咗啲大條嘅，線下訂咗啲大條嘅，有啲細細條嘅。我哋直播間如果唔介意嘅，攞嚟煲湯嘅，你買翻去有冇人買過？係咪好好？係咪好好？係咪好深嘅重味？正宗加某拿大進口嘅，非常之好。如果你唔介意佢細細條嘅，你唔介意佢好好嘅，你可以買埋佢。69蚊九，69蚊咋？買一盒，你本來買一盒噶嘛，我送鳩柒埋俾你，你抵唔抵？到手兩盒，27份，我哋準備未？準備好嘅，我哋準備上鳩撚柒樹晒佢先。你覺得好奇嘅？你琴晚先煲完湯，靚唔靚啊 Vivian？ 靚，就算係細細粒都好靚嘅，係咪？靚唔靚？我冇呃你，一家大細，我可以煲4、5次我都抵啦。我一啱煲10次、20次啦，已經抵到你爛啦，啱唔啱啊？27份嘅咋，上完就冇鳩柒噶啦。你哋自己點呢？你就點啊！已經俾人哋點咗而家剩翻20份，剩翻20份啊啦！我唔講咁撚柒多嘢啦，唔講咁撚柒多啦。我等下呢，我會講個葛根粉嘅，我仲講仲同直播間嘅人講啊。你哋有冇人買過啊？小圓姐姐嘅蟲草嘅，小圓姐姐咧今日咧有20份嘅斷草係打咗粉嘅，你哋有冇人買過？買嘅，你哋想買嘅話俾我知啊。好，嗱，我點解要話嗰個蟲草粉呢？係因為咧我呢個蟲草啊，我哋平時咧一盒盒嘅蟲草咧係2250蚊。到2505蚊嘅係咪？但係我呢啲蟲草粉呢，我係打碎咗嘅，因為佢有頭有尾，有斷籤嘅，我已經掹咗出嚟啦。咁我哋平時買2盒蟲草呢，要幾多錢啊？要5000蚊，係咪？5000，係咪？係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呢個蟲草，我呢個蟲草呢，我打咗粉啊，我有頭有尾打咗粉嘅。咁呢，我就當呢半價賣。你哋有興趣嘅話俾我知，冇興趣嘅我就唔買啦。即係等於你哋買咗2盒嘅呢啲蟲草嘅數量克數啊，幾多克啊？等於20克，20克咧就等於係幾錢啊？你頭先講，我本來咧我5000蚊嘅，我都要賣2500蚊啦，20克半價係咪？我哋啲犬草，然之後我再打多個折，2380蚊。係冇錯，2380蚊，你哋有興趣嘅你哋出聲，如果冇興趣嘅我就唔想啦。嗱，我係用我哋嘅斷草，我哋嘅斷草喺邊度嚟嘅？有冇攞過嚟啊？冇啊，冇攞過嚟啊？冇攞，因為佢打咗粉啊。我哋嘅斷草啊，我係打咗粉嘅。我哋冇啊，冇9蚊9，9蚊9你去買啲流嘢啦，好唔好？9蚊9就算你流嘢你都買唔到，好唔好？你哋有冇人買過我啲蟲草先？我嗰啲蟲草係拿曲蟲草嚟嘅喎，9蚊9一盒，拿曲嘅乾草喎。咁我拿曲嘅乾草，我一盒我都要2550蚊，大草細草嘅1000幾啊？細草1950，細草嘅1950克，1950蚊。